呢度就係京師長安，係一個富庶而美麗嘅地方。而家正係唐朝太宗皇帝嘅年代，年號叫做貞觀，好一個太平盛世，人人都過住安居樂業嘅日子。南無阿彌陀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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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無阿彌陀佛。阿法師，法師啊，等陣啊，呢位就係到各地微服出巡嘅當今皇上太宗皇帝嚟啊！怎覺得萬毅兄妹想吸出人嘅精氣，似乎係妖孽嚟？佢哋聽到法師念經就咁驚，一定係妖魔嘅化身嚟。法師嘅法力果然不同凡響，請問法師嘅法名？貧僧叫做玄奘。朕想與你長談，請隨朕回宮。俾萬毅無機迷惑嘅人，唔單止係老百姓，就算連朕呢個一國之君，亦都係一樣。呢啲係妖魔嘅伎倆嚟嘅。呢啲妖魔外道，明目張膽四處出沒。請問法師，可否作法驅魔？心靈上嘅墮落，就算作法驅魔，亦於事無補。係咁應該點做啊？朕日思夜想，都揾唔到解決嘅方法。朕想你記住寺廟，留喺長安呢一度，以便同朕研究佛學。好多謝皇上嘅錯愛，可惜貧僧仲要圓滿托缽修行。喂，你喺度做乜嘢？皇上立刻要起駕，快啲趕佢扯啊！快啲拉啊！喂，快啲扯！快啲，走啊！扯啊！走啊！你哋點可以咁樣對佢㗎？你有冇事啊？我帶你睇大夫。嚟啊，等我孭你啊！玄奘，你知道嗎？你就係我要揾嘅法師啦。我受釋迦牟尼如來佛祖所託，